用新生代咧，實在好緊要，因為當2020啊等等嘅時間咧，佢哋已經係壯年，佢哋會係規劃香港啊，或者點樣為香港闖出未來嘅條路啊，特別是喺2047之後啊，你有啲咩寄語俾佢哋咧？哦，其實咧我冇寄語俾佢哋，我覺得反而喺佢哋身上咧好多學習。我只可以講咧，佢哋咧行嘅路係會係好艱難，但係咧亦都會係好刺激咯，即係會令到佢哋嘅人生咧豐富好多嘅。咁咧就我對佢哋咧係好有期望，但係咧唔係淨我期望，我覺得佢哋係為自己嘅命運去奮鬥咧，係好值得我哋尊敬。咁佢哋好多嘢咧都需要學習。咁年輕人咧有陣時咧，或者有啲人咧覺得佢5分鐘熱度啦，咁咧就我自己又唔係好有咁嘅感覺。我覺得佢哋都即係嗰個諗法比我哋喺即係有時會成熟好多。反而我會寄語我自己呢一代我反而對佢哋有信息想要表達，就係話咧我哋嘅諗法同年輕嘅一代嘅諗法可能係好大分別，因為我哋嘅歷史背景唔同我哋嗰個理念唔同，我哋嘅經歷唔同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哋可以做任何嘢，係去扶持新嘅一代，去揾到佢哋嘅出路咧，我哋都應該做呢件事。未來係屬於佢哋嘅，我哋呢一代人應該去幫佢哋。我係應該咧對住呢一啲咁有咁嘅新一代咧，我應該覺得係好自豪。咁即係反而我覺得我會對我呢一代人咧會咁樣作出咁嘅呼籲咯。年輕嘅一代好多嘢我係未必好明白啦。你要我做嗰啲乜嘢 Apps 啊，乜嘢 Facebook 啊，我都搞唔掂，係嘛？佢哋有佢哋嘅世界。以前我聽人哋講話，你係一個好謙卑啊，好 humble 啊，好 open 嘅人，但係今次一直話咧，我更加之覺得因為本來諗住話真係長輩去到俾一啲嘅寄語新一代咁，你已經話即係鼓勵翻你自己啲同輩去，不如聽下啲年青人講嘢啦，不如去聽下年青人嘅諗法啦，等佢哋帶領我哋可能創出一條更寬闊嘅路啊，等等咁樣，所以我覺得我自己都係一個好大嘅學習。阿司徒薇有一次咧，佢喺嗰個我哋喺銅鑼灣嗰度咧，佢講一堂課。咁我覺得佢有啲數字係好簡單嘅。我哋咧如果係好長命啦嚇，我哋或者有10-20年嘅繼續嘅生活，但係咧後生嘅而家講長嗰啲，當佢哋20歲。佢哋有60年，咁我哋嗰10幾20年同佢哋嗰60年去比，係咪佢哋嗰60年更加迫切？係咪？咁真係你點？我哋憑乜嘢要阻住佢哋咧？正如李嘉誠所講係咪？要一個80幾歲嘅人去到。係啊，你哋為10幾歲嘅人去決定。我哋有啲乜嘢可以幫得手，我哋應該幫手。